弟兄姊妹平安，每日靈修，親近主，佢係偉大嘅神。今日嘅經文喺雅各書4章8節上，你們親近神，神就必親近你們。小故事講到一個男仔，佢問佢爸爸：上帝有幾大呀？爸爸望住天空上邊一架飛機，就問：嗰架飛機有幾大呢？細路哥就回答：好細，好細啊，我幾乎都睇唔到。爸爸跟住就帶佢去到機場，企喺其中一架飛機前面。爸爸就問：而家飛機有幾大啊？嗰個男仔就回答啦：哇，爸爸，佢巨大無比，呢架飛機好大啊！爸爸跟住就話：上帝對你嚟講就係咁樣啦，佢嘅大小取決於你同佢嘅距離啦。我哋嚟默想，你同上帝越親近，佢喺你生命裏邊嘅份量就越大，你對佢嘅理解將會係一個偉大、令人敬畏、充滿愛同埋力量嘅上帝。請你細心思考，上帝喺你生命裏邊有幾大呢？今日嘅經文話：你們親近神，神就必親近你們。我哋一同禱告啊！親愛嘅天父啊，感謝你一直喺我身邊，即使我有時感覺唔到你嘅同在，求你幫助我，願意每日更加靠近你，放低讓我同你疏遠嘅事物，讓我越嚟越多嘅認識你，睇見你嘅偉大、慈愛同埋信實。當我走近你嘅時候，求你亦都向我顯明你自己，使我生命裏邊每個部分都因你而改變。禱告係奉耶穌基督嘅名，阿們。